好開心啦！有今次有2部戲入圍最佳男主角啦，一個雙倍開心嘅感覺咯。但係對於我嚟講，我覺得入圍都已經係肯定嚟。今次最開心嘅反而我覺得阿騰可以入圍競逐最佳女配角啦，係真係好開心呢個。多謝，其實都多謝古老闆。如果唔係因為佢，我都唔會喺個電視度走出去大熒幕嗰度。咁同埋我覺得咧，呢個成績係基本上係尋秦記全部嘅演員，包括編劇啦，我只不過係跟住嚟演出嚟就已經有呢個效果。咁其實都係大家嘅功勞。首先我真係自己好開心啦！尋秦記有11項提名啦。亦都係真心嘅。呢個我覺得呢個唔單單係我幾個人嘅入圍嗰個榮幸，係成 team 人嘅努力先可以做到咁嘅成績咯。都好多謝佢哋。都好榮幸能夠成為一份子。多謝古老闆。因為嚟緊會有加長版啦，喺2月14號推出啦。希望喺呢個加長版推出嘅時候，可以令到個票房繼續升高啦。同埋今次加長版其實都係喺電影上映之後聽到好多大家嘅意見啦。所以我哋今次呢個加長版係將好多大家嘅意見我都擺落去嘅。希望大家會鍾意嘅。